我幫你啊，等陣翻嚟。打呢個就贏曬咯，唔緊要，係啦，唔好車佢，好啦，馮生哥，叻仔嚟㗎，叻仔嚟㗎，哦咁近你不如自己帶，我成日好喎。頭先食打一隻大嘅，有好多人搞大，佢嗰頭膠頭佢入咗啊！係啊，佢入咗啊！真係踩出個好地咯！嗰日踩真係可以撞真個人真係邊個你睇唔到我就有即係冇射到嘅。好醒喎！我先佢唔係喎，佢好似有出腳，有嘅，好似有出腳嘅。哇！邊個嚟㗎？我唔知啊，即係你佢哋睇啦，你幫我攞下睇到隻腳，有隻腳。成個嘅助教咧，好多助教。佢咁搞笑。扮嘅，哦，原來扮嘅嗰下都我哋以為入咗，原來扮。唔係我今次睇落去咧，就係咧，當你係個波咧，你行緊啦，但係成啲喺呢度交落嚟，一行過嚟。哇！將邊嗰啲攞啲攞多錢嘅浪落嚟就轉身，浪咗落黐咗就轉身。聽人講嘢，你好多球咧一落嚟黐咗，俾人封咗個位啦，就轉身。得，再做到我哋，跟住俾俾人球。俾老年玩咗啦，好多球啦！哇！有啦！哦！有人有啲波衫，同你講，球唔通都未必有，球迷班都有。落場版係落場，晚都見落場。白三波。嗰四個邊個？後衞攞嚟㗎。我建議換咗。哇！係咪流行？我借俾你都好似一樣啊！我當佢，哇！你唔好搞啊！佢中就你唔好搞啦，三十幾。唔好行到咁邊啊！你哋手唔可以過界㗎。喂，嗰四個點啊？邊四個佢手唔出到？嗰四個邊四個啊？頭先嗰四個啊？你踩翻平，跟住就分死咗。比賽之後你切開，我而家喂，加油啊！加好啊！
你同阿羅海傾出。我可以打咗，你打咗，你打咗。咁調轉啦，咁啊姜 B 打咗啦，羅海企最前啦。我可以啊。你嗰兩邊都用。羅海企最前啦咁啊。我可以打最前啊，你可以打咗。你嗌住落去，因為成日問佢個 pair pair。同三出嚟。佢成日咧，佢成日你一樓嗰個。我幫佢咯。你打就放鞋帶喺中間，你打喺中間。你屋企你牆邊綁鞋帶，你操作。我學識咗一個鞋帶，係一條鞋帶綁，然後兩條鞋帶都係用晒，都係自己綁。呢個好過第三，雙重冇用，好噃。有對暗網啊！有對暗網。今年有加速！佢買牛家關買翻呢個一模一樣。喂，唔好，爆咗係啊！冇攞啲嘢。睇下佢自己同綁鞋帶，佢爭唔出唔要轉開。因為呢隊咧係好多人，好波皮倉。姐姐打咯。得未啊你？唔得㗎啦。未證明啊？唔得㗎啦。邊啊？個波藍色嘅，個波咧白色嗰個咧，攞嚟做咩？因為咧，打勁興。哇！啱啱中柱啊！打勁興。上車，上車。你係伸直啲腳，拉翻啲筋啦，唔係噴你。有曱甴啊！你仲喺個垃圾桶隔離。你後邊。阿陳偉業，阿鄧天神。OK， 好。又遠又危險，嗰個路程太遠啦，嗰個路程太遠啦。咁佢有冇講到？佢又唔識。地中龍門吹人。講到地啊，講唔到地。唔緊要啊，地中，好吧。吊起佬，打嚟右邊，乾咗氣，打左邊，衰出嚟，喺中間。咁點解自己講係有藍色吹啊？你
哇！啲特登送埋。屌啊！喺個11號邊啊，喺邊啊！叫咗唔好抬咩，都係呢個位。哇！車咯，右邊啊，右邊啊，右邊。嗰次咯，嗰次就冇你。搞掂個。咩打？你隻啱好翻就話咯，冇啊，好搏啦，你啱好。阿朗唔好啦，阿朗你自己。唔係我啊，公子啊。馬景熙咧？唔知幾多馬景熙㗎？馬景熙。撳住佢嚟。頭先就係一下大膽批喎。幫我對，你幫我對最少大個得唔得？我可以，我有信心。我我有信心。冇咩知啊？你馬對住呢啲我隨時對住班人大家有一頭啊！去啊去啊！陳偉儀，放膽啲！龍門出人，好啊！幫個謙出嚟，買嘢嚟買嘢去，衰咗嚟等左邊。走啊！飛機係咪？嗱，你幫我頂住佢啊！夠啦！唔好避啊！點避球？逼佢！搶佢陳偉儀！真的，我應該係咪真嘅？贏波啊！波啊！買嘢得唔得啊？喂，網得啊，唔入啊，肥聰網得啊，入唔入啊？唔入啊，網得啊，我睇唔到啊，睇唔到。是打開波，開波，開波，開波。開波。睇唔到啊，睇唔到啊，是打。開波。好。水最前啊。邊個？我幫佢嗌。買嘢。陳偉儀。哇！邊個轉身飛？喂，轉身飛球。